滑鼠咧就經常都會損壞嘅，尤其是咧左邊呢個按鍵咧就特別會易壞嘅，因為撳得多嘛，我哋用左鍵，右鍵啊反而咧就會用得少，或者中間呢個咧向下撳咧，我哋都會用得少嘅。咁呢一隻微軟嘅滑鼠咧，咁就都用咗幾年噶啦。咁卒之咧就係左邊撳落去咧就冇反應嘅，其他嘅按鍵啊或者你移動佢咧嘅功能都係正常嘅。咁其實呢隻滑鼠都冇乜嘢，咁夠得就夠啦。咁我就預備咗一啲士啤嘅微動掣，咁咧就諗住換咗個左鍵去。咁好多朋友咧都話啲滑鼠個線路板係好難拆嗰個微動掣出嚟更換嘅。咁之前我有段片咧就都示範咗噶啦。咁今次咧其實係正式係維修一隻滑鼠，之前咧就係講點樣去解焊嘅啫。好啦，咁呢一隻滑鼠咧就有幾口螺絲就一定要拆咗先至可以開得到蓋嘅。咁第一粒就喺呢度裏邊，跟住咧呢度咧就有兩粒嘅。挑起咗呢個箭咧，就會見到噶啦。OK，咁就掹咗電源線去先啦。攞開個電池倉啦。咁呢度同埋呢個位咧就有兩口螺絲嘅。而家我壞嗰個掣咧就係左邊呢個，咁我就需要換咗佢嘅。OK，小心呢啲咁細嘅零件跌咗出嚟咧，好易唔見嘅。因為佢本身係屬於雙面線路板，所以咧就特別難拆嘅。你就算用吸石泵咧，都未必吸得清佢嘅。而且咧，你望一望佢隻腳咧，有少少攣攣地嘅，係好似扣住咗，即係拗彎咗嚟扣住塊板咁嘅。咁所以咧，呢啲咧你拆嗰時咧，就一定要用啲手指嘅力拉佢出嚟。咁一陣各位留意下我點樣拉佢出嚟啦。咁咧有一樣嘢就係留意嘅，就係原本佢嗰啲石咧就應該係啲無鉛石。咁啲無鉛石咧就個溫度會比較高，咁所以咧我就會首先加啲有鉛嘅石上去先嘅，咁就會易拆啲嘅。咁啊，逐隻腳嚟啦。嗱，我呢度拉咗啲啦，斜咗啦。咁跟住就拉另外一邊，輕輕我隻手指頂住佢。
嗱，呢邊就出咗啲啦，跟住再到另外一隻腳，慢慢兩邊咁嚟。嗱，出咗啦，跌埋落去添。好啦，咁咧就另外一樣嘢就係、你拆咗出嚟之後咧，發覺咧個窿咧就會塞咗嘅。咁就喺咁情況之下咧，你可以用 cut 石泵，或者我最中意就係燉佢喺台面。咁吸石泵咧有陣時都會吸得唔乾淨嘅。咁我始終都係中意即係燉落台面，燉清嗰啲石咧就會好啲。咁如果想易燉啲咧，就再加少少石。因為呢啲有緣嘅石咧，佢個流動性高啲嘅。嗱，重點就喺度啦。嗱，各位睇下，通晒嘅。好，兩個窿都搞掂啦。好，然之後咧就用酒精。幾乾淨，跟住咧就將粒新嘅就放上去。咁然之後焊返去。好，咁就搞掂啦。好，搞掂，地球又少件垃圾啦〜